無線趁住股壇波動之際重播神劇《大時代》，令到呢套劇翻 hit 再翻 hit，深宵時段收視勢如破竹啊！有見及此，無線諗住食住想開拍電影版，不過問到秋官有冇興趣做翻丁太呢？佢就話要睇下點先啦，因為當年佢都要靠食大隻奶粉谷肌肉喎，而家做翻就會有啲辛苦咯。而除咗丁蟹之外呢，劇中飾演4隻蟹仔嘅陶大宇、郭正雄、蕭忠恒同埋吳啟明呢，近日都成為網民熱捧對象噶。咁呢日孝蟹、利蟹、益蟹就齊齊接受我哋專訪，一齊話當年啦。咁不如問下大宇，點解覺得套劇會咁收得呢？我哋呢啲角色嗰個反差好大，即係譬如話我哋平時嘅喺戲裏邊嘅日常嘅生活咧，就大癲大肺啊，好惡啊，黑社會啊，我哋咩階層都有啊，律師啊、醫生啊，黑社會啊乜。但係當你到你有危機嘅時候咧，原來個個都變翻細路仔啊，個個都怕死嘅，即係並唔係話一個黑社會或者一個大律師或者一個醫生。佢嗰個咁一個專業嘅人士，佢面對一啲危機啊、死亡嘅時候咧，原來都會變翻細路仔嘅。咁呢啲咁嘅角色嗰個相差咧，咪好睇咯。並唔係話我哋黑社會，黑社會唔係唔怕死嘅，跳咪跳咯，唔係。到嗰下就變翻細路仔嘅，都會喊嘅，都會掹住老豆隻腳。你嗰幕跳啊，唔好跳！但係如果幕跳樓，直頭而家做教材啦。你睇佢嗰種表情，嗰種哇！香港嘅電影史裏邊呢幾個 Sona， 真係簡直，直頭係演藝裏邊嘅教材 textbook 嚟㗎啦，真係。因為嗰個反差大啊！我哋啲角色嗰啲人物性格個反差大，所以好睇又好睇過。佢跣咗啦，做嘅時候話我係咁子做嘅啫，哇！一路哇！咩事？真係咩搶晒？哦！呢幾隻蟹嗰個功力都好深厚嘅。係咪真係有講過話係咁以做啫？嗰個冇。睇翻阿江毅叔，即係做嗰個陳萬賢，我覺得嗰個角色佢做，哇！真係好辣，同埋阿曾江嗰個係囉攣啊，係劉松仁啊，全部都獨當一面。哇！劉松仁我就睇佢就派報紙度爆，哇！我睇一次喊一次啊！有冇啲戲份咧係本身拍咗係刪咗冇出到街嘅？有正式出街嗰陣時咧，好似抌車落街嗰啲人 cut 咗㗎。有，唔知係重播先至係抌，真係抌咗咧，就係阿李麗珍佢哋跳樓嗰段。嗰段全段 cut 晒，全段 cut 晒。咁而家呢個重播去到出翻啦。唔應該唔去到點咧？就去翻阿青雲 flashback 黑白片，見到佢哋幾個跳嗰段，即係啲 shot 斷碎啲咯。就咁樣都會見到佢哋跌落街嗰啲嘅，有啲空中鏡頭啊咁樣嗰個啊咁嗰啲有佢哋嘅，但係正式話一掟佢落街嗰啲係冇噶啦。青晚一出嚟嘅時候，佢哋已經跳咗落街噶啦，剪晒，成場係剪晒。啊！哇！如果出埋真係仲震撼。但係你哋拍嗰啲咧，不如你哋都會做啲為非作歹嘅嘢㗎嘛？其實係我覺得唔係幾為非嘅，係佢哋搞出嚟係好好笑咁嘅。其實好多嘢係佢自己加嘅，但係我覺得嗰套戲都唔係講到我哋做好多為非作歹嘢。我就做咗呢，你係出嚟，你係強姦嗰段強姦楊明咯，強姦楊明又搞我哋麗珍啊咁樣。一撩啊玲姐咧，我仲記得佢哋話，咦，玲姐仲幾索喎。佢又俾佢做嘢啊，零舍神來之筆咧，真係俾阿大宇真係食晒啊！食咩啊？粗粗魯魯就得㗎啦，揦埋口面啊！喂，嗰次揦埋口面。唔係講咁唔粗魯啊，佢係嗰隻下巴行先行先。咩叫下巴？真係下巴行先㗎啦！你睇我識得啊嘛，即係咁樣。反得車咁啊，即係個下巴行先。有身體語言好緊要啊，唔係個個做得出嚟好睇㗎嘛。唔係講真嘅真係唔係咩。阿啟明好巴閉㗎，好勁！因為我哋大時代嗰陣時咧。我哋嗰度係僆仔，揾唔到錢嘅，公子嚟啊！公子嚟，得嗰幾千蚊個月。有陣時咧放食飯咧，咁你知啦，我哋通常一碟頭飯㗎啦，佢唔係㗎，拖條線，嗰條線，花冚線，嗰條線咧幾嚿大碌㗎，咁大碌㗎，咁粗㗎，咁粗係啦，睇呢個喺門溪啊！我話喂。我話阿啟明哥，呢個線咧幾嚿水㗎喎，呢碌線咧幾嚿水㗎喎，我冇錢啊，食啦嗌啦，即係佢係嗰種人，即係佢做老細，係啊，佢俾錢，嗰時佢一嗌嗰碌線咧，個個都我同佢都話，哇幾嚿水㗎大佬，幾個電話咧我唔知啊，我都冇啟明電話，等我同佢，我都揾唔翻頭先，我想執佢出嚟撳唔到，等我同佢請下安都好啊。嗰次馬來西亞係幾多年啊？有冇印象？
嘅。早2年前啫嘛，係啊，早2年前啫嘛，一兩年前到嘅啫，係咪？但我久唔久我都會有時會撞到佢喺一啲嘅，譬如話飯局啦，又或者一啲飲宴咧，會撞到佢喎。我同佢撞得最多嘅。你下次真係要立起佢嘅電話喎。我有喺度㗎，約翻食翻餐飯好喎。係啊，我就喂大佬幾廿歲人啦喎，冇乜機會㗎咯喎。